Hello，大家好。今次呢一條短片想同大家分享點樣幫拇指琴調音嘅。首先調音之前，我哋要準備一個嘅調音錘仔啦。咁大家買拇指琴嘅時候，應該都會附送一個錘仔嘅。咁我哋會用錘仔嘅呢一個圓圓地嘅地方嚟到去揼拇指琴上邊呢個部分，或者係下面呢個部分咁樣去揼上去嘅。係啦。咁準備好錘仔之後咧，我哋就要準備一個調音器啦。以前調音咧就真係要買個實體嘅調音器嘅，咁但係而家就好方便啦。我哋只需要 download 一個 app 就可以幫我哋嘅拇指琴調音噶啦。咁呢個 app 咧，如果你係 iPhone 嘅話，可以 download 第一個深藍色呢一個，咁簡體字嚟嘅，但係佢就好方便易用嘅，即係好適合新手去調音嘅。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佢淨係 iPhone 有啦，同埋佢只係能夠去調到17音嘅拇指琴嘅啫。咁隔離嗰個淺藍色嘅係一個韓國出品嘅嘅調音器嚟嘅，所以如果你去 Google Play 嗰度 download 嘅時候，你會見到一堆韓文嘅。咁就唔使擔心，你只要認得佢個 logo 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噶啦。開出嚟都冇乜特別嘅，即係唔會有韓文嘅，都係啲英文啊同埋數字咁樣。雖然呢一個 Smart Kalimba 呢個 app 調起音上嚟冇咁方便啦，即係對於新手嚟講唔係咁 user friendly 嘅，但係佢除咗可以調17音之外，仲可以調21音，甚至係34音都調到嘅。咁係啦，呢個陣間再介紹。咁我哋先嚟個簡單啲嘅拇指琴調音器先。一打開嘅話就見到佢有17個琴鍵啦，就分別代表17音拇指琴嘅每一個音嘅。咁你見到咧，佢上面嗰條巴已經喐喐地啦，因為佢聽到我講嘢啊，即係佢會收到環境嘅聲音啦，同埋收到人講嘢嘅聲音，佢就會自動去 detect 究竟你嘅聲音係屬於邊一個音，同埋有冇走音咁樣嘅。咁所以大家調音嘅時候可以去一個比較靜少少嘅環境去調音啦，咁就唔會影響咗你嗰個收音啦。首先我哋嚟聽下第一個音先，最簡單嘅中間呢個一 C。咁如果啱音嘅話咧，你會見到佢會着燈，同埋會有個剔號嘅。嚟試下咯喎。見唔見到啊？着燈有個剔號，咁即係話咧呢個音係啱啦。好，咁我哋試下第二個咯喎，隔離呢個二字啊，又聽下，又啱喎，睇下邊個唔啱先。呢個四唔啱啦。咁你大概會見到咧，佢有個紅色字嘅，調光啲俾大家睇，有個紅色字寫住正四，見唔見到啊？正四。如果唔啱音嘅話咧，佢會話俾你聽佢係高音咗定低音咗嘅。正數代表係高音咗，而負數就代表低音咗。咁咩叫高音咗咧？你會見到啲琴鍵越高音就越短噶嘛。中間個最低音就長啦，最低音個長，去到最高音就最短噶嘛。咁如果一個琴鍵佢出現正數，即係高音咗啦。高音咗即係佢短咗嘅話咧，咁我哋就揼翻長佢啦。咁揼翻長佢咧，即係由呢個方向揼啦，即係由上而下咁樣揼，咁就會越揼越長啦，係嘛？咁揼幾下先，揼幾下就再試下咯喎，睇下呢個四字有冇好翻少少啦。而家正三，咁即係佢冇咁高咯喎，咁我又再揼多幾下。驚揼過龍啦，所以唔敢揼咁多下。正二啦，好，再揼多幾下先。好，而家 OK 啦，得唔得？試多一個啊。咁試下呢個一啊。呢個一係負數嚟嘅，睇一睇黃色字負數，負七啊。係啦，咁即係負數，即係話佢低咗啦，低咗即係話呢個琴鍵長咗，我哋就要揼翻短佢咯喎，揼翻短佢咧就會由呢一個方向去揼。好啦，咁試下有冇改善啦。負四，
即係冇咁負咯喎。咁我再揼多幾下。sorry 啊，彈錯咗。負一啦。嗱，如果正常正負一嘅話咧，我都唔會理佢噶啦，因為正負一其實係一個好微小嘅變化嚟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做呢個示範就精益求精啦，揼多幾下。好，聽下啦喎。都係負一。好，而家終於得啦，得唔得？咁大家咧就可以試下用呢個拇指琴調音器啦，嚟幫你嘅17音拇指琴去調音嘅。嗱，跟住我哋試下用第二個 app 嚟到去做調音啦。嗱，今次我哋會試下用呢個淺藍色嘅韓國嘅叫做 Smart Kalimba 呢個 app 嚟試下做調音。咁我哋除咗即係學下點樣用第二個 app 嚟做調音之外咧，咁仲會學下點樣即係調21音啦，因為頭先我哋已經調過17音啦。咁21音會多咗4個低音嘅，咁呢4個低音點去處理咧？點樣用呢個 app 去調音咧？咁我哋陣間都會講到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講下樂理先，係啦，因為頭先拇指琴調音器嗰個 app。我哋好容易就可以跟住數字咁去調音啦。咁但係呢一個 app 咧，你會見到佢係用英文為主嘅，係啦。嗱，你見到個轉盤不停喺度喐啊。咁但係你都大概見到其實佢係用 ABCDEFG 咁嚟到去調音嘅。嗱，咁所以咧喺調音之前，我哋講少少樂理先。嗱，我哋拇指琴上邊有1、2、3、4、5、6、7個數字啦，咁呢7個數字分別係代表7個音名嘅，分別係 C、D、E、F、G、A、B， 係啦。其實個 app 上面都有寫嘅，不過好細粒啊。你見到咧數字上面佢寫咗啲英文字嘅，係嘛？你喺呢部拇指琴都會有寫嘅，有時有啦。即係有啲貼紙，除咗有數字嘅貼紙，其實佢數字上面都有個英文字，就係對應翻咧 C 調拇指琴佢嘅音名啦。呢啲我哋叫做音名，即係音名啊。咁上面嗰啲我哋叫唱名啦。係啊，唔好意思啊，要講少少樂理先。咁其實咧，除咗呢7個音之外咧，原來 C 同 D 中間有一個半音嘅，即係仲有一個半音，只不過係冇顯示到喺個拇指琴上面啫。D 同 E 中間都有一個 ，F、G 中間、G、A 中間、A、B 中間。咁呢一個半音咧，我哋可以稱佢為 C sharp 或者係 D flat。係啦，嗱，有玩過樂器嘅人都大概會知道 sharp 即係升高半度咁解啦，而 flat 咧即係呢個好似個 B 字咁樣嘅符號，就係降低半度咁解。咁 C 升高半度同埋 D 降低半度，即係話佢哋之間中間有一個音，叫做 C 同 D 中間有個半音，咁我哋就會稱佢為 C sharp 或者係 D flat 嘅，係同一個音嚟嘅，唔同叫法啫。咁 D E 中間咧，我哋就會稱佢為 D sharp 或者係 E flat 啦，如此類推啦。呢個叫做 F sharp、G flat、G sharp、A flat、A sharp 同埋 B flat 嘅。咁你會有個疑問啦，咁究竟 E 同埋 F 中間有冇半音咧？嗱，B 下一個係 C 啦，B 同 C 中間又有冇半音咧？其實係冇嘅，因為 E 同 F 佢哋嘅關係已經係一個半音嚟㗎啦，而 B 同 C 嘅關係亦都係半音咯。咁至於點解咧，我哋就唔喺呢度去討論住，係啦。我哋今次主要係解決咗調音嘅問題先，好冇？嗱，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嗱，我試下唔講嘢啦。見唔見到有一個 E flat 同埋 G flat 嘅半音啊？咁佢哋分別係喺 F 同 G 嘅中間有一個 G flat，咁同埋 D 同 E 中間有一個 E flat，係啦。呢個調音器係用 flat 嚟到去表示嗰啲嘅半音嘅。咁所以如果由低音至高音去排列嘅話咧，佢哋個由低至高就係 C、D flat、D、
E flat E F G flat G A flat A B flat B。咁即係話，如果我哋想調一個音，佢係六嘅，嗱，譬如我想調呢個六呢個音啦，六隻 A 啦，而佢個指針就唔係指住六喎，而係指住咗 B flat 或者傾向 B flat 啦，即係話嗰個音高咗啦，得唔得？如果同樣地啦，我哋想調呢個音係六，咁正常應該要指住六噶嘛。但係佢嗰支針係指住 A flat 或者係偏向 A flat 嘅話咧，即係佢個音低咗咯，係啦。咁我哋要有個高低音嘅認識先嘅，得唔得？嗱，咁我哋咧就真係調下個六啦，係啦。其實我知道個六有啲走走地嘅，咁就示範埋俾大家睇啦。嗱，六咯喎，呢個六，好，聽下啦。嗱，你見佢係未指住，唔係指住 A 嘅，佢係指住 A 同 A flat 中間嘅一啲空間啦。咁所以高咗定低咗啊？嗱，呢邊係低，呢邊係高，咁所以佢係偏低嘅。低咗即係個音長咗，長咗我哋就要揼翻短佢啦，即係由下而上咁樣去揼咯喎，由下而上咁去揼，咁樣啦。好，揼幾下。睇下佢有冇改善啦，都係爭少少係咪啊？咁啊，再揼多幾下啦。好，今次得啦。見唔見到指住個 A 字係着咗綠色燈嘅，咁就大功告成啦。好，咁我再睇下其他咯喎。四啦 ，OK， 2，指住 D OK 啦。好嗱，咁我哋試下調下下邊嗰四個低音咯喎。咁喺拇指琴嘅低音咧，其實個聲音唔係好穩定嘅。咁所以你可能彈完一個音之後，你要等耐少少，等佢個聲咧係完全釋放晒出嚟，佢先至可以話到俾你聽，究竟個音啱唔啱嘅。即係咩叫唔穩定咧？即係佢啲聲音可能係又震上又震落，最尾先至出到一個正確嘅音咁樣咯。係啦，嗱，咁我就試下啦。而家我哋調一調呢一個七，呢個七即係隻 B 啦。如果啱嘅話，佢會指住個 B 嘅。OK 啦，六咯喎，即係 A 啦。OK， 五咯喎。好，四，即係 F 啦。係啦，越低音越唔穩定啊，所以你見到個四咧，佢彈完之後震到最尾，佢先至出到一個正確嘅音。嗱，大致上就係咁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可以 cap 低呢一幅圖，咁當你去調音嘅時候，就會可以有一個 reference 咯。嗱，最後我哋會講下點樣去調34音嘅拇指琴啦。咁啊，每一部34音都唔同嘅。咁我哋首先睇一睇呢一部34音佢有啲乜嘢音啦。嗱，你會見到下層嘅音其實同一部17音嘅琴嘅排列係冇分別嘅。咁我哋調下層嘅音咧，可以當佢係調即係17音咁樣去調啦。而上層佢就分開兩部分，分別係中間有4個低音，即係同頭先21音嗰4個低音係一樣。而佢隔離嗰啲咧，你見到數字上面有個符號㗎，再 show 埋啲係個 sharp 嚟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咁 sharp 咧，即係頭先我哋所講係兩個音之間嘅半音嚟嘅。不過拇指琴即係呢一部拇指琴，佢用 sharp 而唔係 flat 嚟到去表示呢啲半音啫。係啦，嗱咁啊，寫多少少啦。C sharp 其實即係1 sharp，因為 C 係1啊嘛。
咁如果 D sharp 嘅話咧，就係E sharp 啦，如此類推。係啦，咁之前講過，我哋 E 同 F 同 B 同 C 中間係冇半音啦，所以我哋係唔會有3 sharp 同埋唔會有7 sharp 嘅，即係淨係得5個 sharp 嘅啫。咁我哋睇下啦，真係喎，得5個 sharp 嘅啫，逢親有 sharp 嗰啲數字都係1、2、4、5、6嚟嘅。係啦，嗱咁我哋就對應翻嗰個數字同埋嗰個半音喺嗰個調音器上面嘅寫法咯喎。例如 E flat 就係2 sharp 啦，B flat 就係6 sharp，G flat 就係4 sharp 等等，得唔得？咁所以當我哋調上面嗰啲音嘅時候，例如啦，我哋試下調下呢一個2 sharp 啊，咁你期望會出到邊一個英文字啊？2 sharp。即係你期望應該會出到 E flat 啦，係咪？E sharp 即係 E flat，即係話如果陣間佢個指針係指偏向 D 嘅話，就即係佢係低音咗啦。如果指針係指向偏向 E 嘅話咧，嗰個音就係高音咗。咁我哋就會有唔同方向嘅調法啦。嗱，咁我哋睇下呢個 E 係高咗定低咗咯喎。我哋見到佢係未到 E 嘅，有少少傾向咗 D， 咁即係低音咗，係咪？低音咗，即係佢長咗啦，長咗我哋就要揼翻短佢啦，揼翻高佢啦。所以我哋咧要用個錘仔由呢一個方向去揼個 E 咯喎。嗱，當你揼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有啲難揼嘅，因為佢即係前面嗰啲琴鍵好長啊，阻住咗我哋，所以我哋可以調整少少角度，可以上少少咁樣，即係本身你平㗎嘛，呢個錘仔我哋斜少少咁樣揼啊。好，再睇下啦，睇下佢係咪指住 E flat 呢個音咯喎，仲係爭少少。好，再嚟多次啊。揼過龍啊，我揼翻低少少啦。我終於指住 E flat 並且係着咗綠燈啦，得唔得？嗱，上層嘅音就係咁樣調啦。咁你有個疑問，咁下層嘅音點樣調啊？因為下層嘅琴鍵，如果你要揼上面嘅話咧，你個錘仔要伸入去，似乎個空間唔容許我哋伸個錘仔入去喎。咁你買34音嘅拇指琴嘅時候，你應該會收到一支類似耳屎畫咁樣嘅嘢嘅。初頭我都以為係用嚟畫耳仔嘅，原來睇咗說明書，原來唔係，佢係咧用嚟幫你去調入邊嗰啲係琴鍵嘅，係啦。嗱，如果你個琴鍵係低音咗嘅話，當然我哋可以照咁樣揼啦，因為你低音咗，你要揼翻高佢嘛。如果個琴鍵係高音咗，你需要由上而下咁樣揼落嚟嘅話咧，你就需要攝呢個耳挖落去，跟住棘住入邊個音，用個槓桿原理去將佢個琴鍵推前咯，得唔得？嗱，我用最出嗰個琴鍵嚟做示範啦。我假設係入面第2支琴鍵係走咗音嘅，即係需要調低音啲嘅，咁我就由上邊呢一個位兩支琴鍵之間伸支棍落去，跟住就滗住嗰個琴鍵啦，貼住咗個琴鍵，跟住少少槓桿嘅原理，叫一叫佢向前，褪一褪佢向前，咁樣，咁佢就會有少少褪前咗噶啦。第2個琴鍵，咁你就可以調到下面嗰個音咯。咁所以34音咧就係咁樣調法啦。